之後咧就歡迎永隆中學嘅鄭校長。Hello， 鄭校長。你好，聽到嘛？聽到，好清楚，好清楚。好開心今日同大家傾偈又分享。咁樣我希望咧可以用少少時間同大家都介紹下永隆中學啊。嗱，我定咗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主題咧叫做沿途有你 Breakthrough to an Extraordinary Life。不如咧同大家咧就從3方面去講點樣有一個 extraordinary life 啦嚇，包括咗培養自己嘅管理同埋學習能力啦、語境學習嘅氛圍啦，同埋身心靈健康。而呢3個咧都正係喺我哋學校裏面咧過去呢3年啊，我哋好着重嘅事情咧。我哋好希望咧透過唔同嘅學習習慣去建立學生，無論學英文又或者其他嘅 project learning 等等，讓嗰個嘅學習習慣能夠成為咗佢日常生活成長嘅重點。另外就係 well-being 啦、social emotional needs 啦，亦都咧好希望咧佢哋有一個嘅成長思維，佢自己本身喺裏面嘅領袖咧，亦都係我哋好想培育嘅。喺學校裏面咧，我覺得聯繫係好重要。咁所以咧，好多家長都話我哋嘅家教會係好豐富嘅。啱啱30週年校慶咧，我哋家教會有70幾80個家長嚟到咧，同我哋一齊經歷30週年嘅校慶嘅義賣，讓學生咧能夠喺當中享受義賣嘅過程之餘咧，亦都正正見證緊老師、學生同埋家長彼此聯繫嘅呢份行動同埋情誼啦。好啊，嗱，鄭校長，咁我咧都準備咗，或者你家長咧都準備咗啲問題咧，希望可以藉此咧更加了解一下永隆中學啦，或者了解下校長啦。好啦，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問下咁究竟永隆中學收生會比較着重邊一個方面咧？譬如成績、操行，定係有冇話邊一啲學術上面嘅嘢，定係體育啊嗰啲？兩方面都重視嘅。你問我學術上面一定重視，因為始終我哋好多英文嘅元素啦，咁亦都咧對於學生嚟講有基本嘅要求。咁所以學生嚟到嘅時候，當然未必個個都可以即時可以達到標嘅，我相信係。咁所以學校亦都有好多支援嘅計劃去幫助學生。有啲日常設嘅，頭先我冇刻意講啊，譬如特展班啊、功課輔導班啊、同教會合作啊，我哋都有留堂班嘅、獻交功課等等。咁所以咧喺當中，其實學術上面我哋係重視嘅。咁而另外一方面就係佢哋有冇展現到佢哋嘅才華，又或者咧對自己本身有呢個基本要有嘅要求、期望，呢啲都係我哋緊張㗎啦。咁所以咧所有學生我哋都會 interview 嘅，我哋有機會認識佢哋更深入，佢哋亦都讓佢哋認識我哋學校多啲。咁呢個咧，我哋最後一個嘅都會問到校長問題。嗱，頭先講咗好多，即係我哋去 welcome 好多唔同嘅性格啦，或者特長啦方面嘅學生啦，咁去進入啦。咁有冇一個方向或者係咪？如果你係咁樣啊，最好都唔好入嚟啦，因為我驚你會讀得比較吃力啊，比較辛苦啊，或者有呢方面嘅咧，真係要慎重考慮啊。你哋自己要睇下點樣去揀啊。有冇呢方面嘅嘢？你話完全冇嘅咧，咁樣都可以講講。先講一樣先，即係無論咩學生嚟到學校，我哋一定會好努力教佢哋嘅。我即時又冇諗到話邊類學生，不過咧，我估頭先我喺度分享嘅時候，學校都係嚴而有愛，有期望，有要求，好希望學生嚟到嘅時候都係同我哋一齊咧去就住學習上面啦、成長上面咧有嗰份嘅動力啦。咁所以咧，我哋反而期望學生嚟到嘅時候，同我哋一齊去成長，一齊進步。有更好嘅去建立佢哋，因為我成日都話喺中學嘅時間咧有好多學習嘅機會，佢哋要把握住。咁所以願意更多投入喺學習生活裏面，願意咧喺當中付出嘅，呢啲我係緊張多啲。係啦，所以家長聽到啦，要願意去有個動力喺度啦，去參與啦，去投入啦，佢真係好好去享受佢自己中學。但係一個關愛嘅學校唔代表佢係冇規矩嘅，佢亦都係有佢嘅嚴格啊規矩喺當中嘅。但係當中我哋會點樣去取一取啊？我諗呢個就係永隆中學佢嗰個其中一個成功嘅地方啦。想係喺嗰個嚴同埋愛中間去攞一個嘅平衡嘅一個咁樣嘅choice嘅話咧，咁可以多啲真係去留意多少少永隆中學嘅唔同嘅範疇啦。咁今日真係好多謝鄭校長你嘅時間、你嘅寶貴嘅時間同埋意見。咁我哋有啲乜嘢可以再講啦？好， OK， 好，拜拜。拜拜。